大家翻嚟I Love電視娛樂新聞台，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范江交，我係徐臭劑。阿劑啊，唔知你信唔信風水命理嘅咧？正所謂信則有，夜半敲門也不驚。有陣時咧，去到瓶頸位嘅時候咧，都少不免要求神問卜㗎。咁唔知經典組合I Love You Boys 嘅成員陸家俊係咪去到你所講嘅樽頸位咧？點解你咁講咧？近日收到消息，陸家俊一個人深夜探訪杜老誌夜總會，去揾好勁嘅呢個人。嚇！佢就係世界麻雀王大賽冠軍蒙尼坦小姐，勁咧！咁佢揾佢做咩啊？佢揾蒙尼坦小姐開副塔羅麻雀。哦，咁似乎咧，可能甩牌嘅時候會甩到個將來出嚟喎。冇錯，佢就係想睇下呢副麻雀俾到咩玄機佢。咁相信大家咧，好想快啲去睇片㗎啦，係嘛？咁一齊去片啦！我咧本身咧。呢副係我開嘅牌啊！我啊，係點咧？哦，咁呢個咧就係你喺個 project 度嘅位置嚟嘅。呢個你嘅位置咧，其實係即係咧兩個人啦，有一個咧係有隻翼嘅，個感覺好似佢飛緊咁樣向呢個方向，但係另一個人咧又好似對後面有啲顧慮。即係其實咧，你依家係未完全諗清楚，你成個模式係要點做嘅。你係有少少猶豫嘅，同埋你應該係個過程係呢一刻仲係15-16嘅。即係減粗做住先啦，做住先啦，但係有啲顧慮咯，未諗掂咯，有啲位係啊。我要講下，因為我問佢下年年頭係一個好重要嘅決定啊。而家佢話我15-16喎。我諗有一啲嘢唔可以俾你知。好啦，俾你聽多一隻牌。嗱，呢隻咧就係你呢個 project 嘅理想模式嚟嘅。你嘅理想模式咧就係想好多嘢你都慳翻唔使，即係你出豉油人哋出雞啊。OK。但係咧，你又喺個腦度發生緊好多嘢都，即係未真係完全做出嚟嘅。即係可能好多嘢都係只不過係構思中，不過咧，你喺呢個 project 上面咧，似乎係未夠熱。